大家好，欢迎收睇《金钱世界 2.0》，我是主持朱纪飞 Yannis。咁今集嘉宾啊系有 Lisa 嘅，欢迎。好啦，今日个市又跌咗啦，系500多点啊，系收市系报23,950点嘅。咁今日跌到咁硬啦，咁伤，点睇啊 Lisa？ 如果你咧计翻咧，我哋开市嘅时间咧，即系嗰个交易时段入边咧，睇翻咧美股嗰一个嘅道指期货啦，咁就跌咗系300多点嘅啫。咁就咧跟住之后咧喺临近我哋夜期开市啦，咁即系咧大概5点钟嘅时候咧，咁就道指期货咧就扩大到嗰个跌幅咧就去到600点以上嘅。咁所以咧就咧按住咧呢啲數據嚟到去睇嘅時候咧，咁咧就咧當然咧，今日港股嘅表現咧都係咧受到呢一個嘅美股嚟到去拖累啦，咁樣啦。咁就但係咧喺呢個嘅消息層面嚟講咧，就似乎咧就冇乜一啲嘅特別消息咧，就咧以致到咧係整個嘅嗰一個嘅氣氛方面咧有一個嘅差啦，以致到咧係產生一個嘅沽壓喺度啦，咁樣啦。咁但係冇咩特別消息有咁嘅出現嘅狀況，都幾傷喎，咁樣其實。嗱久唔久都會有呢一個情況嘅，咁咧就係咧當咧呢一個嘅美股咧一路升上嚟嘅時候咧，即係尤其是你睇翻咧環球咧嗰一個嘅股指嗰個表現嘅時候咧，咁美股咧就係咧帶頭咗咧係一路係升上嚟啦咁啊，咁但係咧你一路升上嚟嘅時候咧，都係咧需要有一啲嘅基本面嚟到去支持啦，咁就咧市場上咧傾向會留意嘅時候咧，都係咧關於一啲嘅經濟嘅數據啊，或者係咧對於咧美國嗰一個經濟前景嘅一啲嘅展望啦，咁樣啊，咁啊，所以咧就久唔久咧佢咧升上嚟嘅時候咧，咁咧市場咧某程度上咧可能咧就對於咧嗰個嘅經濟前景咧會有一啲嘅憂慮啊，咁可能咧某程度上咧就係會見到咧嗰一個嘅疫情會比較係反覆嘅時候咧，會影響咗咧嗰一個嘅經濟復甦嘅步伐啊，咁啊呢一啲嘅因素咧就會令到咧美股咧忽然間有一個嘅大跌嘅狀況喺度，咁但係咧通常嚟講咧，咁可能咧就調節到2-3日嘅時候咧，咁慢慢係咧喘定咗落嚟咧，咁咧就咧市場咧又會去睇翻咧，會唔會出翻一啲相關嘅經濟數據咧，可能係傾向係對個後市會利好嘅時候咧，咁以致到咧有一啲嘅買盤吸納咧，又慢慢會係回升翻上嚟咯。咁所以咧就暫時去睇嘅時候咧，就咧後市嚟講咧就未必需要話咧太過憂慮住咯。咁但係而家市場應該係星期一啱開始就係咁樣嘅情況，因為朝早都就係低開啦，咁但係而家咁樣睇落去。佢係咪再碌落去咧？因為而家你話美期都跌緊落去喎，係咯。嗱如果咧你話咧睇翻咧今朝早嚟講咧就上晝咧就大概係跌咗300点到啦咁樣啊，咁就但係咧如果咧你話係由個高位開始去計落嚟嘅時候咧，咁因為咧本身咧今日嚟講咧就係咧屬於一個嘅高開低走嘅狀況啦，咁就恆指咧就咧高位咧就係喺呢一個嘅24,542点到啦咁啊，咁所以咧你計翻咧而家嘅時候咧，咁嗰個收市位咧已經係落到去咧23,950点咧，其實咧就咧差唔多係跌咗600点到嘅位置啦，咁啊，咁好啦，咁所以咧你計翻條數嘅時候咧，就咧上晝由高位跌嘅時候咧，大概已經係調整咗係400点到嘅，咁所以咧就咧有啲投資者咧都會覺得咧下晝咧嗰一個嘅跌幅咧就未必真係咁大嘅時候咧，咁相對上咧就咧都會咧有一啲嘅投資者咧會係咧即係諗住係趁低嚟到去鬧底啦。咁但係咧因為咧晏晝咧就美股嘅期貨咧就反而跌得係急一啲嘅。如果你話咧睇翻咧上晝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佢咧就跌幾廿點嘅啫。咁但係咧下晝嚟講咧就咧跌多200多点啦咁樣。咁所以咧你計翻條數嘅時候咧，就下晝比較跌得急啲。咁咧所以咧以致到咧我哋咧港股咧都會有一啲嘅拖累嘅狀況喺度嘅時候，咁咧就咧跌咗係200多点啦。咁所以咧你加翻咧就上晝跌400点到，下晝跌200点到，咁所以咧，全日由高位計嘅話咧，就跌咗係600点到啦，咁樣啊。咁就暫時嚟睇咧，消息面方面咧，咁我諗咧市場嗰個關注咧就都係咧嗰一個嘅中美方面啦，就係咧一啲嘅科技企業咧，咁嗰一個嘅安排方面會係點樣樣啦？咁咧就騰訊嗰邊咯，已經即係出咗嗰個通告啦，就一定要係制裁佢啊嘛，就係禁止去用呢個微信係咪？嗱，騰訊嗰方面咧，就個焦點當然係集中翻喺呢一個 WeChat 嗰度啦，咁樣啦。咁就相對上嚟講咧，就白宮咧係傾向係想制裁呢一個 WeChat。咁但係咧法院咧就係判咗咧。
暫時就唔能夠咧嚟到去將佢下架嘅咁樣，咁就咧所以咧其實呢個方面咧都會有啲拉腳，係啦，會有呢個影響喺度啦咁樣啊，咁就係咧，咁有一啲咧係用 WeChat 嘅華人嘅聯盟啦咁樣，咁就係咧入禀呢一個嘅美國法院嗰度咧，咁而咧美國法院係受理咗咧，咁就喺嗰個判詞當中佢提嘅時候咧就係咧如果你話整體咧係中國嘅企業會唔會咧係對呢一個嘅美國個國家安全受威脅咧？咁其實係有可能，但係如果你話咧就淨係單指咧係騰訊或者係 WeChat 會唔會有呢一樣嘢出現嘅時候咧，咁咧就咧法院咧就覺得咧係未有一個嘅確實嘅證據係證明到有呢一樣嘢啦。咁所以咧就咧以至到咧就判咗咧今次咧就係即係咧嗰啲嘅組織咧就係一個勝訴啦。咁咧就暫時嚟講咧就咧可以繼續係用住 WeChat 先嘅咁。咁啊，但係咧對於一啲嘅新用户嚟講咧，其實咧就唔排除咧可能是下載不到的嘛，咁就所以你相對上嚟講，舊用戶可以繼續用住先，咁但係咧，你只要咧新用戶係唔能夠去做嘅時候咧，咁咧就對於咧騰訊嗰一個嘅發展咧，都會係有一個影響喺度咯。咁好啦，另外一個方面咧就係關於呢個 TikTok 啦咁樣。咁咧似乎咧 TikTok 咧就係傾向係好消息啦，咁就咧因為本身咧就就諗住咧應該要賣俾微軟嘅，咁但係咧而家嚟講咧就唔需要賣盤啦咁樣，咁咧就咧變成咗就同呢個嘅甲骨文啦，同埋咧呢一個嘅 Walmart 啦，即係兩間公司咧就去咧做呢一個嘅籌組一個新嘅公司咁樣啊，咁就消息去睇嘅時候咧 ，TikTok 咧應該咧大概係可以咧喺新公司嗰度佔到80%嘅股權嘅，咁所以就即係應該咁講個字節跳動咧就可以咧佔到新公司咧就係80%嘅股權啦，咁即係咧就仍然係揸住咧 TikTok 大部分嘅股權嘅時候咧，咁咧就咧對於係嚟緊嗰一個嘅發展咧就唔似得咧之前咧要一下子咧將個產業咧要去賣俾美國咧。相對上嚟講咧，就係咧屬於一件嘅好事啦。咁樣，咁但係咧，就暫時嚟講咧，特朗普咧似乎咧佢個口吻咧都係咧要去密切留意翻，即係佢初步同意咗呢個交易。咁但係咧，其實唔排除如果咧之後咧佢去再翻查翻啲記錄嘅時候咧，仍然對於呢一個嘅國家安全咧係有一個嘅認為係有一個威脅性喺度嘅時候咧，咁可能咧又會去出手嚟到去介入咯。咁啊，咁所以咧就咧呢啲嘅消息面咧都係會比較敏感啲嘅時候咧，咁啊以至到咧今日咧香港嘅科技股咧嗰個表現咧都係傾向係波動一啲嘅，咁同埋咧就隨住咧9月7號啦，咁就係咧恆指換咗碼嘅時候咧，咁就而家咧就多咗咧係一啲嘅科技股咧已經入咗去咧恆指嗰一個成分股嗰度，咁你變成咗咧。相關嘅一啲科技股嘅消息係比較上敏感嘅時候咧，咁都會令到咧恆指嗰個表現咧構成一個比較大啲嘅波動性喺度。咁所以咧就以致到咧今日恆指嗰個表現咧就比起咧係美股期貨咧，佢個跌幅咧相對上咧就係會比較大一啲嘅。咁你講翻恆指咧，頭先都講咗騰訊都拖跌咗啦。咁但係有觀眾咧都反映翻啦，即係佢都好心急想知啊。咁今日個牛市佢就入咗啦，之後即係佢諗住係即係低位可以博反彈，咁其實點樣睇咧？之後係咪好似啲好應頭先有講應該睇後市係會睇翻冇咁慘嘅，應該會好啲咁樣。其實咧，而家咧，如果你話咧喺24,000點留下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咁我哋咧通常咧都會咧觀望係兩至三個交易日啦，咁啊睇下咧係咪真係持續地係失守24,000點呢一個位置咧咁啊。咁啊，如果咧你話咧，譬如咧去到今個禮拜尾嘅時候咧，仍然維持喺24,000點留下咧，咁相對上咧嗰個後市咧就係傾向係利淡一啲嘅。咁咧就咧啱啱咧就夜期開咗市啦，咁咧就睇到咧夜期咧就啱啱咧就升緊10多點，咁咧就咧似乎咧就未係咁大嘅壓力喺度，咁但係咧當然咧就而家呢個數字咧就唔作得準嘅，咁咧就咧要去留意翻咧喺9:30嘅時候咧，咁就係美股開市嘅時候咧，通常嚟講咧我哋港股嘅夜期表現就會比較敏感一啲，咁咧到時咧就做一個嘅判斷咧就會比較上係適合一啲。咁我暫時睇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未必咧就咧個估壓係咁大嘅，咁可能咧有機會咧係咧
23,800 附近呢一點位咧，就會傾向係有一個嘅支持喺度咯。咁所以咧就暫時去睇翻咧，如果唔跌穿呢一個位嘅時候咧，咁我預期咧可以咧逐步係咧嗰一個嘅恆指咧係會攀升翻上咧24,500嘅位置嘅。嗯，好啊，咁都要睇翻啲大隻啲嘅股份啦，匯控啊，五號仔，咁今日咧真係又跌穿咗30蚊喎，而家去到29.3元啊，咁呢個之後。是使唔使要趁低吸啊？定係點樣咧？應唔應該要揸手咧？其實嗱，咁就我諗咧，就係咧，因為咧佢就今年冇息派啦，咁所以咧就當個市場嘅氣氛係差嘅時候咧，咁就其實有好多散户係揸住呢一隻股份，咁所以咧你只要就唔係坐住啦，即係咧佢一見個市場氣氛差嘅時候就沽貨，咁所以咧就以致到咧今日個表現咧。都會係比較上係差啲啦，咁同埋咧就之前咧就咧彈一彈嘅時候咧，咁唔排除有啲散户係追入咗嘅，咁你見到今日個氣氛差嘅時候咧，咁又令到個沽壓咧就進一步去加劇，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咧作為一個短線嘅操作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咧呢個位買入咧，可能咧都會係存在一啲嘅風險喺度咁樣，咁就咧所以咧可以咧不妨就睇一睇咧聽日咧有冇機會喺29元附近呢一啲位咧就咧。開始有一啲嘅整固嘅狀況喺度啦，然後先至考慮吸納咧，就會比較上安全一啲。咁啊，但係咧，對於一啲嘅中長線嘅投資嚟，即係一啲嘅中長線嘅投資者嚟講啦，其實咧就咧不妨可以咧去咧參考翻2009年嘅時候咧，咁咧就係咧。當年佢就供股啦，咁加上係金融海嘯啦，咁呢啲消息面之下嘅時候咧，其實都令佢個股價咧係跌咗落嚟嘅咁樣。咁但係咧就咧跟住咧嗰幾年咧，其實佢個股價咧係咧逐步係咧升翻上嚟嘅時候咧，咁咧就會去睇得到咧嗰個關鍵嘅位置咧，就係嚟緊嗰一個嘅派息咧，會唔會可以去恢復翻啦咁樣？咁我自己睇嘅時候咧，就而家唔派息咧，就係因為個疫情影響。咁但係咧。應該會過噶嘛，疫情係咯。出年嘅第一季咧，應該都好大機會咧，嗰個疫情係會受控嘅。咁所以咧就咧預計嚟講咧就匯控咧，應該下半年咧個派息嘅機會咧，相對上就會比較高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咧佢本身一年派四次息嘅，咁你當上半年冇息派都好啦。咁我相信咧出年嚟講咧就咧就下半年就起碼都派翻兩次息啦咁樣。咁我覺得咧就咧到時咧嗰一個嘅股價咧會有一個嘅顯著上升。嘅狀況啦，咁咧就咧另外可以留意翻咧，其實佢而家嗰一個嘅資產淨值咧，去計翻出嚟每股折合翻嘅時候咧，都超過60元嘅港元嘅。咁而家咧你用緊咧係低過30元嚟到去吸納嘅時候咧，咁就咧即係話咧係低過一半啦咁啊。咁所以咧相對上咧都係一個咧比較吸引嘅位置嚟到去買入嘅。咁啊咧所以咧就短線就唔適宜而家嚟到去買入。咁但係中長線嘅投資者咧呢個位咧，我覺得係。值得吸納嘅，即係中長線就可以有入啦，咁樣。係，好，咁睇完呢一隻啦，咁你睇翻醫藥類啊，就係藥明生物啦，2269嘅，咁見佢今日都跌啦，跌咗成都1.幾%，咁去到188.8元附近嘅，咁呢個價位又點樣睇啊 ，Lip 上？嗱，咁就藥明生物咧，如果咧你話咧按翻住個股價嚟到去睇嘅時候咧，高位咧就係8月尾嘅時候，就大概係209元嘅位置啦。咁所以咧就而家去調整咗落嚟嘅時候咧，咁就都接近係調整咗10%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如果你話咧計翻佢嗰一個嘅股價定位嚟講咧，暫時嚟講咧都仲係偏高一啲啦咁樣啊，咁就如果你話咧恆指咧繼續係傾向就算唔係急跌，可能係咧都係咧傾向咧係一個而家低位徘徊嘅狀況嘅時候咧，咁可能咧就對於咧呢一啲咧個價格比較高嘅股份咧，就形成個沽壓咧，相對上就會比較係大一啲嘅。咁因為你睇翻咧，如果你按翻佢個市盈率嚟到去睇嘅時候咧，咁而家咧就係接近係180倍嘅，其實咧都係一個幾高嘅水平啦。咁咧就通常嚟講咧，如果你話咧一隻嘅一啲生物科技股份嚟到去計嘅時候咧，
大概50倍到嘅市盈率咧，就相對上就比較合理嘅。咁高過50倍咧，都開始係比較偏高嘅。咁更何況而家係講緊接近180倍咧，其實咧就未必咁適宜呢個時間嚟到去買入嘅咁啦。咁咧就咧呢只股份咧就另外有一個消息咧，就係嚟緊就會拆細嘅咁啦。咁就咧嗰個拆股嘅安排咧就係一拆三。係。咁就每手買賣單位咧就用翻係500股嘅。咁所以咧換句説話嚟講，就而家揸住股份嘅時候咧，即係譬如咧，你揸住500股咁先算啦。咁咧就咧到佢拆咗細嘅時候咧，就變成咗你揸咗1500股。咁咧就變成咗你就揸咗30噶啦。咁啊，咁當然咧，你按翻住如果個股價係不變嘅情況之下咧，你揸住貨嗰個價值咧係冇變到嘅。咁但係咧就咧因為佢一拆三嘅緣故咧，咁相對上咧嗰個嘅交易方面嘅彈性就會比較大一啲。咁即係譬如咧，如果你話而家就只係揸住一手嘅股份嘅時候咧，咁你一沽出去咧，就等於係全部要賣曬啦。咁但係咧拆個細之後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就分住嚟到沽出去，咁啊彈性會大啲啦。咁另外一個方面咧，就係對於買入嘅人嚟講咧，咁而家個進場門檻咧，相對上就會係比較高啦。咁樣咁就咧，如果你話咧拆咗細嘅時候咧，咁即係變相咧就係用大概1/3到嘅價錢就可以去買入咧，就變成咗咧就可以多咗散户嚟到去參與嗰個交易咯，變相令個交投咧就會比較活躍一啲嘅。OK。好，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咁又要睇埋另外豪賭股方面啦，就跌一仲硬添，好傷喎都。美高梅啊跌一最多啦，係6.幾%啦。咁都見佢收啦，係10元啦。咁另外一隻就係銀娛嘅。如果我哋講跌一最多嘅呢個美高梅先啦。好啊，咁啊。其實咧就豪賭股咧呢一個嘅板塊咧，即係如果咧大家咧一路有去留意開嘅時候咧，咁我諗市場咧都係會憧憬翻咧通翻關之後咧，其實咧就賭場嗰個一個嘅收入咧係會有一個嘅顯著嘅增加嘅狀況啦。咁啊，咁咧就但係咧暫時嚟睇嘅時候咧，就似乎咧佢個賭收咧就同就市場嘅預期咧都係始終都係有啲嘢出入喺度啦。咁啊，咁所以咧就以至到咧就之前咧其實就係炒呢個預期嘅時候咧，就炒高咗嘅，所以咧就咧令到佢個股價咧近期嚟講咧都係已經係有啲嘅沽壓喺度嘅。嗱，如果咧你睇翻咧美高梅咧喺咧呢一個嘅8月31日嘅時候咧，咁就個高位咧就11.32嘅。咁就咧，跟住之後咧就咧跌翻落嚟咧就去到咧9月8日嘅時候咧就挨喺10元邊附近呢一啲嘅位置，咁跟住又彈翻上去咧，又上翻去咧接近係差唔多11元啦咁樣，咁就咧形成咗一個嘅雙頂嘅形態咧，跟住然後就落翻嚟而家10元呢一個位置，咁就10元呢個位咧，咁頭先都講過啦，咁咧9月初嘅時候咧都係 high 過呢一個嘅位置嘅，咁變咗。投資者我覺得咧就唔需要去急住嚟到去鬧底啦，咁可以咧就咧視乎翻咧啊嚟緊咧港股係啦，即係我相信係會有啊，即係呢一個嘅可能性係嗱，因為你明顯地咧今日豪賭個板塊咧大隻嗰啲股份咧都係大概係跌3-4% 啫咁啊，咁但係咧美高梅咧相對上嚟講咧係跌超過6% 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咧佢個沽壓就係比較上係明顯一啲啦，咁而短期嚟講咧豪賭股咧又似乎冇一啲好明顯嘅好消息嚟到去帶動翻整體嘅板塊嚟到去上升啦，咁所以咧都唔排除咧嚟緊嗰個嘅沽壓就會比較大嘅，咁我自己覺得咧可以就觀望多2-3交易日咧，睇下喺9.5呢啲位咧有冇一個支持度喺度，咁就咧如果咧喺嗰個位置咧你又睇好佢咧豪賭股嗰個前景嘅時候咧，先至考慮做個吸納啦。OK， 咁美高梅就睇到呢度啦，咁另外銀娛咧就今日都收啦。55元啦，咁都跌咗成4.7%喎，咁呢個又應唔應該入咧？嗱，銀娛咧就係一個合理地啦，即係我頭先就話咧大。普遍嘅大隻嗰啲豪賭股咧，都係咧跌緊係3-4%啦。咁佢跌咧4% 松啲咧，咁咧就係一個嘅正常嘅水平啦。咁咧就咧事實上咧近期咧銀娛嗰個股價走勢咧都係咧比較係偏弱一啲嘅。咁就咧都會見得到咧喺8月尾嘅時候咧就高位咧喺63.7嘅。咁咧而家咧就落翻嚟咧55元呢啲位置，就差唔多已經係回咗20%噶啦。咁但
但係都留意翻咧，佢嗰一個嘅市盈率方面咧，而家都仍然係維持喺咧68倍度嘅，咁相對上都係比較偏貴啦。因為咧頭先講到咧，如果係睇一啲嘅生物科技股，佢可以承受到係50倍嘅市盈率嘅時候咧，咁你豪賭股咧就唔屬於係新經濟股啦，即係一啲嘅舊經濟股嘅時候咧，咁你冇可能咧係用緊係50倍嘅市盈率嚟到去睇佢啦。咁相對上嚟講咧，佢普遍咧可能就維持翻喺35到40倍啦，就係相對上係一啲合理嘅水平。即係而家係啦，即係你68倍嘅時候咧，咁啊事實上咧就會係比較高一啲。咁就預期嚟講咧，應該咧都會有一啲沽壓喺度。咁咧就咧，投資者不妨可以留意一下咧，50到52蚊之間咧，會唔會係有一個嘅整固嘅狀況咧，先至考慮咧嚟到去咧入市咯咁啊。咁同埋咧，其實就豪賭股咧，普遍個派息就唔係好高啊咁啊。咁就你睇翻銀娛嘅時候咧，都係得1.幾%嘅啫。咁啊，所以咧嗰個嘅防守性咧，相對上就比較低一啲。咁所以咧，就算50零蚊嗰啲位置咧，挨近50蚊買入嘅時候咧，可能喺個注碼分配嗰度咧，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嘅。即係睇下會再跌落去啦，應該都咁啊。如果你話咧擔心佢再跌落去嘅時候咧，咁就咧傾向上嚟講咧，可以考慮分2到3注啦咁樣啊。咁譬如你如果你簡單啲係分2注嘅時候咧，咁可以咧就等喺50或者51蚊附近呢啲位咧，先至考慮買入第一注啦。咁然之後咧，如果佢真係再跌嘅時候咧，睇下有冇機會咧喺45蚊呢啲位咧已經全定咧，然後先至就再吸納嘅。嗯，好。咁咧，另外啦，要睇埋個股方面啦，都有幾隻新股嚟緊就上噶咯喎。咁咧就留意到一隻啦，係叫做寶尊電商嘅，咁就係9991啦，3+9+1。咁呢一隻咧就見到係係咪都抵買啲咧？係咪有啲咩吸引嘅地方可以俾大家揀下？嗱，咁就可以咧講多少少咧，就係咧如果你睇翻咧呢一隻嘅寶尊電商嘅時候咧，咁本身咧就佢嗰個名後面咧就有兩個英文字母嘅，咁咧就係S 啦，同埋係 W 啦。咁S 咧就係代表係啲中概股啦，即係本身咧佢係喺咧。第二度上市，而家喺香港咧係尋求一個第二上市嘅時候咧，咁所以咧就咧佢有一個 S 呢個字啦，咁樣，咁就近期嚟講咧嘅股份咧都係咧喺呢一個嘅美國嗰度上市嘅，咁所以咧換句説話嚟講咧，近期嗰啲咧都係咧屬於一個嘅中概股嘅類型啦，咁樣，咁好啦，咁咧就另外咧可以留意翻咧，佢亦都有嗰個 W 嘅字啦 ，W 咧就係呢一個嘅同股不同權嘅咁樣，咁就同股不同權咧就係講到咧佢啲股份咧就分咗有A 同埋 B 啦，就兩類嘅咁樣，咁就 A 類咧就嗰個投票權咧就係咧。每一股咧就對應翻係一股嗰個投票權，咁但係咧 B 股嚟講咧就係1:10嘅咁樣，咁即係話咧你揸住一股嘅時候咧，變相係有10股嘅投票權喺度咯咁樣，咁就咧呢個形式去安排嘅時候咧，就當然就係咧管理層。即係一啲核心嘅管理層咧，先至揸住呢個 B 股啦。咁就係咧，佢係用呢一個嘅形式嚟到去做嘅時候咧，就變成咗揸嘅股份比較少，但相對上咧仍然可以係控制嗰間公司嗰一個嘅主導權啦，咁樣咁就會有呢一個嘅好處喺度啦。咁就呢個方面嚟講咧，就近期咧上嘅股份咧，就係呢一隻咧，就係呢一個嘅同股不同權啦。即係之前我哋會比較熟啲嘅時候咧，咁係阿里巴巴、美團啊，咁呢就係咧屬於係咧呢一個嘅類型啦。咁而家嚟講咧，就有連埋呢一個寶尊咧，就有4隻嘅中概股咧，就係招穩股嘅。咁咧，如果咧你話咧計翻嗰個入場嘅門檻嚟講咧，咁就咧寶尊就平啲，即係叫做低啲咁樣。咁就咧10,000蚊鬆啲嘅啫，咁樣啊，咁因為咧，你其他有啲咧就去到30,000幾蚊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咧暫時去睇嘅時候咧，即係咧呢一個咧就會係可以去留意一下啦。咁啊，同埋咧喺嗰個嘅見到佢都星期三就截止招股啊嘛，咁但係有消息都見到佢個認購都未中壓嘅喎，係咯。嗱，事實上咧就近期中概股都會係有呢一個嘅情況嘅咁啊，咁咧就
最主要咧就係前就係咧誒，即係咧誒，即係近期嚟講咧，就百勝中國啦，即係我哋上個禮拜講嘅時候咧，咁就咧佢就跌穿咗佢嗰個上市價，咁所以咧就咧大家咧就對於咧個中概股咧，咁佢嗰一個嘅表現咧，就相對上咧都會係咧有一啲嘅戒心喺度嘅，信心唔大咯，係啦，咁咧就咧誒，但係咧如果你話咧作為一個嘅啊中長線嚟到去投資，作為一個考慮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咧呢只嘅寶尊電商咧都可以留意嘅，咁啊咧因為咧誒電商類嘅股份咧都係傾向係新經濟股啦，咁同埋個大勢所趨嘅時候咧，嗰、那個需求方面咧亦都會係咧比較上係大一啲，咁啊同埋咧睇翻咧過去嗰啊三個嘅財政年度嘅時候咧，其實咧都睇到咧佢嗰一個嘅業績都唔錯嘅，三年咧都係賺超過2亿。嘅兩億嘅人民幣啦，咁樣咁啊個啊個增長率嚟講咧，平均一年咧都講緊係接近係15% 嘅，咁就咧相對上咧都係會係幾吸引啦。咁同埋另外一個方面咧，就睇翻咧今年上半年嘅時候咧，咁就佢嗰一個嘅盈利增長咧都接近係22%，咁就所以相對上咧就係咧屬於係咧疫情下咧受惠嘅股份啦。咁咧所以變成咗咧嚟緊就算個疫情咧可能緩和嘅步伐咧，未必好似我哋預期咁快嘅時候咧，咁就咧對於佢嗰一個嘅業績嚟講咧，就會影響唔係好大嘅咁樣。咁但係咧，因為咧你而家已經有一個嘅大新嘅趨勢形成咗嘅時候咧，咁變咗你就算嗰個疫情過咗咧。大家都唔會係咧一刀切咧，就會咧嗰個電商嗰個嘅需求咧就會大幅地下降咗咯咁樣啊。嗱，因為咧，即未必會大幅下降啦，意思係啦。咁因為你明顯地咧就係咧，當大家有一個新嘅習慣，即尤其是咧啲公司係轉換咗一個新嘅商業模式嘅時候咧，佢好少可咧就即時又做出一啲嘅改動啊。咁好多線上嗰啲啊都會係啦。咁所以咧就咧對佢嗰個發展嚟講咧，就相對上就會比較有利啦咁啊。咁同埋咧就。呢只股份咧本身就阿里巴巴就有揸住啦，咁樣咁就咧都揸咗係超過11% 啦，咁樣咁所以咧都係咧屬於比較上咧係一啲有啲大股嚟到去揸住佢嘅時候咧，咁相對上咧就會係咧穩陣一啲咧咁。咁咧就咧而家咧佢嗰一個嘅招股價嘅上限嚟講咧，咁就係103.9，咁咧就參考翻最近嘅一啲嘅中概股上嘅時候咧，其實佢都唔會係用一個嘅上限價嚟到上市。咁咧就咧再加上咧美股，因為佢本身係美股上市啦，咁如果你話咧美股再跌一跌嘅時候咧，咁你相對上咧就會令佢嗰個嘅嗰個招股價咧就會係下調翻落嚟啦。咁我預計佢上市價咧，其實係咧好大機會咧係落翻去喺100蚊樓下嘅位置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大家可以到時有。系啦，即系会有呢一个情况啦。咁咧就咧，另外咧亦都可以去留意一下咧。其实佢而家嗰一个嘅市账率咧，就大概系咧2.6倍到嘅啫。咁就咧相对起嚟咧，电商股咧佢嗰一个嘅平均嘅市盈率咧，就系市账率咧就差唔多去到5倍啊咁啊。咁所以咧佢2.几倍嘅时候咧就即系。俾到我哋睇到咧，其實佢嗰個招股價定位咧，就算以上限嚟到定咧，都仍然係有一個嘅上升嘅水位喺度咯。咁個風險係咪唔算大？算唔算大先？四隻嚟講咧，佢就風險就係冇咁大嘅，即係呢一隻就嗱，同埋咧佢個股價就咁嘅，佢喺美股嗰邊咧就高位咧就大概係47蚊嘅美金嘅，咁咧就咧去到依家嘅時候咧就大概係咧34.5嘅水平啦，咁你計翻嘅時候咧，佢都已經係由高位回落咗係超過20%噶啦，咁所以咧就再加上咧佢嚟緊咧應該佢個上市價咧係會低過而家個我計嗰個數字啦，咁所以咧就咧，應該咧佢嗰一個嘅吸引度咧係會提升咗嘅。嗯，係咪仲要睇埋啦上市前啦嘅暗盤嘅表現啦，係咪先？暗盤咧佢咧嗰個影響就未必真係咁大嘅，一嚟因為咧本身咧佢又喺美股嗰度上市啦，咁所以咧就大家已經係一路會追蹤住佢美股嗰個表現，而唔係真係咧好影響到個暗盤啦。通常暗盤嗰個表現咧，就係對於一啲咧係喺香港咧就尋求係第一上市，即係佢首次上市嘅時候咧，咁大家就會有啲期望，咁嗰個暗盤嘅參考性就高啲，咁會有呢個分別嘅。係，咁啊，葉 Sir 有冇持有上述嘅股份呢？冇持有嘅。好，咁我哋第二個環節咧，就因為 Harvey 啦，係忙於佢新公司開張啦，就會暫停一次嘅。咁啊，今集到呢一度啦，下次再見。